往時咧，阿媽啊嗰代人咧，成日都話鯪魚頭玩魚尾，咁點解會咁樣講呢？我哋買翻嚟嘅魚尾，就算你點樣洗，最後呢，佢都會不斷仲有血水流翻出嚟嘅。因為佢呢個魚尾係最大嘅血流量交換嘅地方嚟嘅，所以呢，我哋呢斬咗件之後，俾啲鹽，俾啲生粉落去揸佢。你要放啲水咯喎。你要溶嗰啲生粉啊嘛。哦。你睇下，佢生粉水變成紅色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盡量攞鹽生粉揦佢咧，等佢嗰啲血水啊、黏液啊，咁啊出咗嚟啲生粉水度。好，之後我哋就沖水。哦，嗱，每一嚿上面佢血水咧都洗乾淨，跟住咧啲魚肉都變白咗，係嘛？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去幫佢做一個底尾先，掃翻乾佢。咁頭先嘅兜係濕嘅，我哋揾隻乾嘅兜，執翻佢出嚟。咁食物咧嗰個入味嘅過程咧，其實係一個要有一個脫水嘅過程嘅，所以我哋咧幫佢盡量去乾晒啲水分之後，我哋再放味落去，佢先至好入味嘅。你諗下，你水嗲嗲濕立立，你放幾多鹽落去啊？放幾多生粉落去啊？你每一次濕嘅程度都唔一樣，你點知道放幾多味落去啊？係嘛？咁你每一次都索乾嘅情況之下，咁你放鹽就知道啦。呢度2條鯇魚尾，我哋就俾1羹嘅鹽，半羹嘅生粉，少少生粉得噶啦。魚呢就可以鹹少少嚟醃，肉呢就盡量淡少少嚟醃。咁就俾少少胡椒粉啦，揸佢。因為放咗鹽之後呢，你揸佢呢，佢就一路濕翻，因為鹽係會令到食物嘅水分釋出噶嘛。我哋而家揸翻佢。撈翻佢，咁而家呢個魚呢，等得半個鐘頭先嚟焗呢，咁佢個味道就好靚啦。買翻嚟啲鱸魚春呢，上面你睇好多血絲嘛，兩邊嘅血管係通中間嘅，所以呢，我哋唔話100%，盡量去咗嗰啲血水佢，咁呢個魚春食落去就唔腥啊嘛。咁你諗下，你唔識做呢一步，你唔做，到時候啲細路仔就唔食。個細路仔唔會話俾你聽，佢點解唔食噶嘛？係咪先？呢個脆肉鯇呢，就醃咗半個鐘頭，咁我呢，當中呢，我去調咗個麵豉醬，呢個豉汁其實就係蒜蓉，記得豆豉，跟住我畢咗半匙羹嘅麵豉，跟住加咗鹽、糖、生抽，少少蠔油，咁就撈勻佢，俾少少生粉添，咁就做個麵豉醬出嚟。將個麵豉醬呢，懟落去。因為之前個魚呢，落咗好淺嘅底味落去裹住佢噶啦，咁個魚已經係有底味噶啦，所以呢，我哋而家呢，一裹上去呢，都已經可以即刻蒸噶啦，炒勻佢，唔係蒸喎，係焗。我哋今日係做砂鍋焗 ，OK。咁我哋而家就去燒個砂鍋。咁我哋往時呢，阿媽啊嗰代人呢，成日都話鯪魚頭玩魚尾。咁點解會咁樣講呢？咁其實呢，鯪魚頭係食乜嘢呢？鯪魚頭呢，其實係食個鯪魚頭裏面嘅龍鮮味。咁鯇魚尾呢，就係食鯇魚個尾嗰度呢，瘦嘅魚嘅一個膠質啦，同埋嗰個皮下脂肪啦，都好均衡，食咧就好肥美。咁啊講鯪魚頭喺淡水魚裏面呢，就極鮮。鯇魚尾呢，喺魚裏邊魚尾裏邊呢，就極肥美，係咁樣嘅意思。好啦，而家呢，我哋就將呢個薑嚿先放咗落去追下佢先，因為薑嚿比較耐火啊嘛。咁落去追佢先，之後就到蒜粒。咁我哋今日食呢個鯇魚尾呢，係鯇魚尾中嘅王者嚟嘅喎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鯇魚裏面呢，最肥美、口感最好係脆肉鯇嘅尾。咁今日我整咗2條脆肉鯇嘅尾，
過嚟做呢個砂鍋焗魚尾鱸魚春。好啦，而家睇透啲薑咧已經開始有少少白邊，嗰啲蒜頭咧開始透皮啦。咁我哋就關翻細少少個火先，手腳唔夠快，關翻細少少火咧。然之後咧就放魚春先，因為魚春啊比較襟熟啊。然之後咧將個鯇魚尾鋪埋落去，放埋啲汁落去。係啊，將剩呢啲汁咧就撩埋落去。好，然之後開翻大火，整2圈花雕酒，釘蓋，焗佢5分鐘。得啦，嗱，焗啦係咪？啊。呢個時候咧，佢就已經係整體溫度嘅蒸氣都上咗嚟啦。咁我哋就調翻細少少個火。好啦，而家5分鐘，佢而家咧8成熟。咁啊，我哋就整色整水，整翻啲芫茜葱啊、紅椒片，然之後釘蓋，開大火，再淋1圈花雕酒，1分鐘。好，豉汁焗脆鯇尾鱸魚春搞掂。可唔可以？嚟個魚春你食啊？